你又潑，我又潑，水桶、水盆、水槍，連水喉都出動埋，仲要互相喺面上面抹粉。大家都希望通過潑水為對方帶嚟好運，洗去過去一年嘅衰氣，唔怪得越潑越落力。幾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呢個天氣玩係幾好㗎，再熱啲就最好更加好啦。咁不過其實因為而家咁一齊玩咧，好開心啊！咁又可以共融下，亦都可以有代表性啦，唔錯呢個係啊！啲粉咧就祝你好好運，身體健康，冇病冇痛嘅。安全啦，祈求同埋身體健康啦，個個都佢哋，同埋生意興隆，我哋呢度啲泰國人一年一度。除咗係圍觀嘅群眾之外啦，連喺度執法嘅警務人員都俾一啲人呢係搞到成面粉。隊伍舉起佛像同宋江女神巡遊，一路跳舞一路唱歌。有小泰國之稱嘅九龍城，每年嘅泰國新年都有慶祝活動，潑水節巡遊係重頭戲之一。遊行隊伍今年由打鼓嶺道出發，經啟德道、城南道同南角道圍繞九龍城巡遊。香港民視記者廖靜文報道。